嗱，點啊，小四？喂，呢位阿叔，其實我唔即係點講？你話一個月先翻去屋企1-2次你嘅老婆喺屋企照顧屋企照顧老人，咁係咁你即係話你，而且你老婆仲要真係種乞鐵去，即係話去種中藥，你都體會唔到佢辛苦嘅咩？冇體你都冇會賺到啊！而家知錯啦，而家。佢辛苦。不過我唔知佢真知錯定係假知錯嘅喺度。我真係唔知點講你，因為你第一冇盡到個老公嘅責任，亦都冇盡到個老豆嘅責任，你仲要咁樣去傷害你老婆，你老婆個心已經傷死咗啦。即係點講咧？你愛俾唔到佢，情感價值俾唔到佢，到頭嚟仲要倒打一耙咁樣去傷佢嘅心。但係佢個態度咧係可以嘅，而家唔係好似嗰啲人咁。啱先個閪佬格格啫，話你個死人小圓咧點，我唔知個叔嘅態度係上嚟咁嘅態度，定係真實對佢老婆咁態度？但你唔講你唔聽到佢講話，佢同佢老婆已經鬧得好僵啦咩？點解你一次又一次咁樣唔醒悟咧？等個老婆絕望，你先至醒悟咧？就係嘅，所以我就係我都其實你諗一個女人，你冇理即係話佢出去做即係話做嗰啲田工好，種嘢好，你冇話叫佢出去做啦，你出去熱頭曬8個鐘9個鐘都抵啦，冇話叫你做，你真係曬你曬抵你啦。佢唔止㗎，仲唔止先啊死咯！佢起碼做成10個鐘又多嘅。咁就嗱，你聽日試下出去坐住，乜都唔做，就喺度曬10個鐘，你睇下咩感受？但係即係舊年之前咧，佢就唔係咁嘅，即係佢話要嚟，即係小朋友放咗暑假嘛，咁佢話要嚟我東莞嗰度，我話嚟呢度咧，即係我租咗一間房咧，又冇地方煮食，又冇乜嘢噶嘛，咁我話你嚟嗰度做乜嘢？好心你啦，阿叔，如果我自己老婆，我租間酒店俾佢我都抵啊，叔，你真係唔係人嚟嘅。我正想咁講，落去就納摩得3頭幾日，一家大細團聚下。其實你東莞係咪有女人先？冇，絕對。佢咁骨濕邊會有啊？聽佢把聲就知啦。走翻話咁辛苦，走翻勒鳩柒翻佢老婆，佢都唔肯出2蚊噶啦。咁你既然都話仔女放暑假啦，你都嚟即係話團聚一下，一家大細咁，你盡下老豆嘅責任。就算你喺東莞捱鹹魚鬥士，你應該個幾百蚊開房住酒店轉3幾日，你應該盡下做老豆做老公嘅義務啊！咁你話你自己錯得幾離譜啊？兜兜轉轉呢幾廿年，我想問下人哋絕望啦！你喺東莞打工，咁你有冇俾家用翻屋企㗎？有，即係點樣咧？我哋係連結嘅，但係咧我哋就可以預支嘅，即係嗰個卡咧就係一直喺佢手上嘅，即係除咗乜嘢，即係我供房嘅錢啊，乜嘢嘅到年底結算啊，咁我都係存喺嗰張卡嘅。仆街嫁俾你等於守生寡咁，仆街又要照顧老人，又要做淪為生育機器，仲要出去做工養活頭家，攞你做乜嘢？換咗個閪個老婆走雞咁腳走㗎啦！免費勞工啊！我仲要俾你懷疑我勾3搭4，做到谷街拜向。所以就係喎，佢而家就係話嗱，我俾條明路你行，你勸服唔到，勸唔掂佢，只能夠叫你啲仔女去勸你老婆。你老婆可能會念住仔女面上，唔會同你離。因為我女仲細，但係我嘅仔都有同佢講過，可能都冇乜。你好好地同你個仔傾傾啊，或者你對你自己嘅仔都唔好嘅，會唔會啊？冇，即係我對小朋友就可以嘅，即係依家我真心同佢傾傾啊，或者拉佢入嚟啊，我同佢傾傾啊。因為之前咧有一個咧叫做獨醉街頭嘅，佢哋2個咧已經和好如初噶啦。你諗你一個月先翻嚟1-2次，1年先翻嚟幾多錢？你計？係1年都對，等於對屋企不聞不問不理不管5-6次咁咯。咁等於有老公，等於冇老公。即係有事就講事咁咯，諗住。所以我而家真係好後悔，真係後悔到牆都清。牆都清，你前幾日你都未後悔，重複又重複咁犯錯，我覺得你會繼續。同你老婆嘈交成日嘴又咁硬，而家就話後悔。你呢啲真係唔見棺材唔流淚啊！你只能夠叫你啲仔女同你老婆做思想工作嘅啫。你自己又要暗地裏去討好你老婆，該送大金鏈送金鏈，送乜嘢做乜嘢，補償佢呢幾年喺呢頭家付出。如果佢肯原諒我，我都會呢啲。你冇用嘅，你用你嘅行動嚟證明啊！你講冇用嘅，你就算喺度講咗咧，我都唔信得過你，因為你一次又一次。你聽日去你冇。所以佢都已經對我好失望啦。佢話我一次又一次。我都覺得你唔會改嘅，哥哥。阿叔，我同你講，依家入咗秋啦，你聽日出去坐10個鐘，曬10個鐘，睇下你咩感受？你何況而家之前夏天嘅時候5-6月份嘅時候幾熱啊？你可唔可以咁樣啊？你聽日曬，你一得閒就曬。你話老婆，我終於都感受到你嘅曬啦。你咪發張照片喎，你發俾佢。即係攞到咁個老婆，你家山有福啦，你仲唔識補啊？就係所以一直
你我就係冇識珍惜佢啊！咁你而家咁樣啊，叔，你花啲時間啦，走翻去啦，走翻去幫佢割草啊！你話俾佢知你嘅感受啊！你喺邊度嘅咧？如果我近嘅話咧，我日日開個直播睇下你點樣去悔過啊！我係雲浮嗰邊嘅。咁遠啊！我有冇地方住先？我喺你嗰邊。如果你願意，我都可以租間房，即係租個酒店俾你住。係咪㗎？幾百蚊一日㗎喎。好與唔好就另外講。我哋嗰度啲即係鎮嗰個酒店咧，都唔係話幾百蚊一日，即係百幾有，200幾都有。佢應該係雲浮不南嘅。冇錯冇錯。你我睇下啲人。你話呢個哥哥點樣啊？我剪輯嘅係睇下佢日常每一日咧，你揾個華哥或者揾阿幸如啊，拉咗佢過去，日日喺度開直播睇住佢係咪去改過咁樣嘅啫喎。但係點講啊？因為點講咧？你可能喺東莞打工，你都會好。但係你願唔願意花咁多嘅時間去挽回你老婆嘅心先？我願意啊，真願意，真心願意。佢話會真心願意喎，佢真係嘅喎。你知錯就諗辦法同你老婆咩啦？揾你同你啲仔女做思想工作，等你仔女去說服你老婆，你再去不如咁樣啊，哥哥喺後面再去污水或者點樣，咁可能老婆會原諒你。多謝呢個朋友仔嘅麼麼噠。不如咁樣啊，你先去揾你個仔去傾傾，再傾唔掂嘅你再連上嚟，我哋揾個時間。你話我揾翻去專門咧，我走過去同你一齊去睇睇。因為我冤枉咗佢啊，最主要我冤枉佢話。咁我就係話，我開住直播，你話俾佢知你冤枉咗佢，你對佢唔住。可以啊，可以。嗱，你先同你個仔傾傾先，然之後你反思下，等我冇咁咳咧，我拉你過去。我睇下佢原唔原諒你先。我都有，我同我仔傾過，我話盡量勸你媽媽。你先傾先，俾一個星期嘅時間你，我回關你。嗱，我好少咁樣噶，我一般咧，啱先個閪佬我一個就踢咗佢落去噶啦。我見你真係有心先係咁樣咋，即係可以同你一齊翻過去屈南嘅啫。真係，佢嫁俾我20幾年，從冇到今時今日咁有樓有車，真係佢嘅功勞係不少嘅。咁就咪咯，你諗，你可能你喺東莞打工都好辛苦，但係你至少唔需要風吹雨打日曬雨淋。冇錯，所以我就一直仲要詆毀佢。咁你話嗱，幫我錄咗屏佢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將佢今日講嘅話錄咗屏佢，我仲要詆毀我老婆，仲要點樣？你要麼咧？嗱，第一你發動你啲仔女做佢思想工作，第二嘅話佢如果你有外父外母嘅話，再同你揾你外母外父去介入呢件事，或者佢啲兄弟姊妹介入呢件事，去幫你講好話。我唔敢同我外父外母講啊，因為我外父外母佢身體唔係幾好，佢哋係好喜歡我嘅，但係只不過因為你虛偽啊，喺人哋面前咧表現得鬼柒咁好啊。或者啦，真係有或者。咁佢兄弟姊妹咧？知道，佢大佬同佢姐姐都知道。你咁樣啦，嗱，一個星期之後，如果你整唔掂嘅，你連翻上嚟，我咧就搭車過去。即係，我就請假翻屋企依家。啊，你整唔掂嘅，我搭車過去。我係咪要請假翻屋企呢？依家咁。咁你肯定請假翻屋企。咁你唔請假嘅，佢同你拜拜啦，人哋都同你拜拜啦。你老婆去填中藥，你咪跟住去咯。佢去邊，你跟住去邊咯。佢唔同你講嘢，至少你人陪伴住佢先嘛，喺佢隔離先嘛。冇錯。講嘢咪唔講嘢咯。佢做乜？後生仔都識，你唔識喎，你個柒碌。唔係。所以依家我好糾結啊，因為我一翻去，佢就會用嗰啲，即係話我傷害咗佢乜嘢咁去逼我同佢離婚。你話我錯啦。咁仲唔傷？為頭家咁樣付出到頭嚟，仲要倒打一耙。你唔好出聲，你話我錯啦。佢行去東，你就跟住行去東；行去西就行去西。佢走中藥材，你就中藥材。咁樣可以行得通嘛？你試下先啦，唔得嘅，我一個星期之後同你一齊殺過去。你乜都唔做咧，喺度等死。你專登嘅，你都唔得嘅，你諗住嘢實得噶啦。我咁樣，我打個電話咯，OK 啦，咁咪死啦，係咪先啊？好似嗰個人咁，你同我打個電話叫我老婆死翻嚟啊，咁樣喎。啱先嗰個，即係我依家有咁最壞嘅打算，就算佢同我離咗婚好，都係我對佢唔住，我就唔希望佢離開個家，
等個仔女咧有個母親喺度。你而家有一個叫做乜嘢激咩苦啊咩苦咩法啊？啊小四，你記唔記得呢個字啊？叫咩啊？苦咩啊？我唔知喎，我唔知你講緊邊個。唔係邊個，即係話俾佢睇到你嘅委屈、你嘅苦，你成全佢，唔係激將法。我唔知。係。即係點講咧？呢位阿叔，其實如果你我講點講咧？如果你同佢離婚，我覺得你仔女都會日後老咗，佢都會企你老婆呢邊，都唔會企你。梗係啦。係。畢竟你啲仔女喺你老婆身邊一直大嘅，你知。苦肉計啊，冇錯，苦肉計。一個月先翻嚟1、2次，同你呢個老豆有咩感情可言咧？但係唔會嘅，你呢個人咧，你苦肉計，你過一排又懷疑你老婆，然之後又拜又揾翻我都死過你睇啊！我覺得叫你晒一個星期，你都受住啊！我應該唔會嘅，因為經過呢次，我真係好之後悔。咁你用一個星期嚟俾佢睇到你嘅改變啦，我相信你講冇用㗎，就等你改變。但係我哋即係我阿媽咧，個把嘴又好多嘛。等陣我老婆一着得靚少少出去，佢又話你係一個媽寶男。如果係咁樣嘅，如果你阿媽咁樣講嘅，你就話俾你阿媽知，我老婆着到咁靚係俾我睇嘅。一個靚女40幾歲嘅，佢唔着得靚嘅，佢幾時先靚啊？係啊，冇錯。所以我舅父都去鬧咗佢，鬧咗我媽。但係我舅父你咧，咁你企喺邊個嗰邊咧？你老婆咁多年嚟，你行到翻去，你今次行到翻去，你就買啲靚衫俾你老婆。你老婆冇乜嘢食過嘅，你就帶佢去食，而唔係話咧，哎呀着到好似隻雞咁樣啊！你阿媽，但係佢依家佢唔會咧，就算我點樣嗌佢出去，佢都唔會出去。唔使啦，你買俾佢啊！你有買過幾多嘢俾佢啊？你咁耐，真係好慚愧。我20幾年，我基本上我都冇買乜嘢俾佢。我嫁鬼俾你，我話俾你，我一早就離咗婚啦。如果係咁。嫁翻嚟做咕喱，幫你生兒育女，幫你養住睇住2個老坑，你都唔識補。所以我依家咪後悔咯，即係呢個家庭，如果唔係娶到呢個咁樣嘅女人，我基本上係好凹凸嘅。梗係凹凸啦，大佬啊！我20幾年嚟，你有冇送條金鏈都有吧？就係買咗一條金鏈，其餘都冇有。有冇第啲先啊？冇，真係冇，我自己都承認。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老公送過啲乜嘢俾你嘅？幫我打出嚟。俾1個星期你翻去啊，好似啱先咁樣，佢行東行西行西，然之後咧，你阿媽話佢嘅，你第一時間要護住佢。但係呢，我舅父同我家姐呢又唔俾我翻去住，佢話如果我翻去住呢，佢更加火，佢更加乜嘢？唔會啊！即係話你翻去咧就冇同佢頂嘴，佢講乜你就聽就算啦，冇還嘴。然之後咁你揾你仔女去做佢思想工作。女人其實都心軟嘅，佢會睇到你嘅改變嘅。你睇下，你睇，啲人話送個球送條毛。講呢，因為所有乜嘢經濟呢，我就係即係每個月我自己使千零蚊，我就係有嘅。但係呢，即係我每個月嘅工資可能都係7、8千蚊到啦，即係算落嚟嘅啫，一年落嚟都係8、9萬到10萬蚊左右咁樣。因為呢位叔，我覺得如果你老婆去種中藥咁樣去做嘅話，我覺得佢唔會勾佬。如果佢勾佬嘅話，咁犀晒，咁仲會犀去咁樣做呢咁嘢，做粗重嘢，仲如果勾佬早茶枝當粉，裙仔西，走去掃街咯，仲得閒同你去種中藥，着得靚啲多都俾你阿媽話真係陰公喎。所以就係、我就係心胸唔夠狹窄，因為我睇到佢仲話唔夠狹窄啊，已經夠晒狹窄噶咯喎。係夠晒狹窄，所以我心胸好狹窄，就係包容唔到佢即係對我好冷淡嗰隻，即係基本上我哋食飯都係一人面口一人向一邊咁樣。嗯。所以咁我呢就離火氣啦咁樣。咁你覺得你嘅心態係咁咯？你嘅大男人主義嚟講，你喺出面打拼翻嚟，你老婆咧又唔識做，即係話唔識討好你咁咯，唔識俾好面色你睇咁咯，係咪啊？係啦。嗱，阿叔你而家翻去啦，真係翻去啊！唔好聽你啲阿姐啊乜嘢啦，我第一時間我翻去啊！如果係我，如果佢都起訴你啦，你要等乜嘢啫？我第一時間翻去，你唔嗲唔吊，佢就會對你更加絕望。即係你都唔願意去處理呢件事。
即係點講咧？如果係你老婆係手板向上嘅，你翻到去佢唔討好你，你發佢啷你，呢個都可以正常，可以理解。但係你老婆都幫你一齊係去為頭家去打拼嘅喎，你仲想要你老婆翻嚟服侍你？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如果你老公做咗呢啲嘢，你希望佢翻嚟咁樣去對住你，定係隔一段時間唔嗲唔吊，然之後行嚟同你講聲唔好意思，對唔住？咁但係我一翻去，即係佢依家都已經鬧到話佢乜嘢都唔要，佢